Hello，各位大家好。嗱，請記住呢個日子，5月8號星期五晚上6點喺三藩市，婉華陪你歡度母親節，耶！今次咧好感謝半島豪苑嘅邀請啊，真係好開心啊，又可以有機會咧同三藩市嘅觀眾見面啦。嗱，到時咧唔單止有我同大家載歌載舞喎，仲有好多表演嘉賓㗎。嗱，例如咧有灣區實力樂隊 Pieces。仲有咧就係王者之星冠軍 Vicky 同埋 Hip Hop Chef Shino Yang，仲有就係星級司儀 Ken Ken 同埋神秘嘉賓，哇！真係好神秘，究竟佢係邊個咧？如果大家買飛咧，去到現場咁你就知㗎啦。嗱，當晚咧唔單止咧有美食啦，仲有好多嘢飲啦，同埋有好豐富嘅獎品。嗱，除咗有呢個有獎遊戲之外咧，仲有幸運大抽獎，緊要啦！大家估下有啲乜嘢抽獎咧？可能你估都估唔到啊！嗱，就係有珠寶鑽飾，哇，係咪好犀利咧？哇，我都係第一次聽到有珠寶鑽飾抽獎喎，哇，真係犀利啦！同埋咧山珍海味添。哇！今次咧真係好感謝主辦單位，半島豪苑真係好落力，落重本啊！務求咧係要搞好呢一個嘅 party，好多謝你哋嘅邀請啊！再次多謝你半島豪苑。嗱，咁如果大家要買飛嘅話咧，當然要去到半島豪苑買飛啦。咁同埋咧可以去到金門幸運餅乾同埋寶之堂買飛嘅。嗱，如果大家咧有任何嘅查詢咧，可以 WhatsApp 呢個電話嘅。電話咧就係650-210-7398，650-210-7398，黃小姐咧就會咧同你聯絡噶啦。好希望咧到時見到大家，我再次多謝半島豪苑嘅邀請，多謝晒，又可以俾我一次機會咧同三藩市嘅觀眾見面啦。到時記住見面啦，記住嚟啦吓，OK，記住買飛啦，到時見，拜拜。